71、45週年，最近咁多搞作嘅，有 Yasaki 有 New Balance， 全城瘋搶71聯乘 New Balance 迷你波鞋仔，磁石貼盲盒，都係嗰句啦，我哋真係好想要 Locker 啊！大家儲齊未啊？就係爭個 Locker， 大家集氣啦！實物係點嘅呢？我忍唔住試下抽啊！個盒都幾靚嘅喎，打開睇下先。哇，好正啊！咦，咩嚟㗎？做咩有條頭毛喺度㗎？送多條鞋帶添啊！71、45週年咁多搞作，絕對唔俾麥當勞50週年輸蝕喎。究竟大家又點睇呢？一齊討論下啦！睇片嘅同時，請大家俾多啲支持同埋鼓勵我啊！讚好、訂閱、分享，我會好感激大家㗎。歡迎嚟到蝙蝠俠的異想世界啊！我係布斯啊！大家一齊潮流路看啦！漏夜第一晚，即刻趕嚟71，睇下實物先。個外形幾靚仔喎！咦，你都嚟咗啊？冇跟車太貼啊！都話㗎啦。好，睇下個包裝先。個盲盒嘅包裝都幾靚嘅喎，模仿咗 New Balance 經典嘅藍灰色鞋盒設計，仲印晒咁多款，我一睇到一目了然啊！仲有隱藏款添。事不宜遲，即刻開箱睇下先。識拆梗係喺個底㗎啦，一於喺個底嗰度拆去。入邊有張紙嘅喎，張紙嘅都係寫埋嗰啲說明書之類啊，可以拆開嘅，好似砌圖咁。其餘都係嗰啲使用須知資料啊。之後呢，就到個銀色袋啦。哇，好緊張啊！拆嚟睇下先。黃色嘅喎呢盒，大家有冇重複到啊？仲有張襯紙喺度嘅，最搞笑嘅有個鞋盒咁樣，仲有啲鞋嘅 size 啊、巴曲咁樣，真係模仿鞋盒嘅喎。哇，呢個盒個膠呢都幾靚噶，睇埋對鞋先。拎開張鞋紙，拎對鞋嚟睇下先。驟眼睇個外形都幾似啊，像真度都幾高喎。不過可惜啊，就係有唔少瑕疵位喎。不過連鞋墊都做埋嘅喎，又幾盞鬼嘅喎。唔怪得之全城瘋搶啦。哇，咁多甩色位嘅，鞋底都幾似。呢隻又點呢？有晒 logo 喎，不過甩色嘅574。鞋帶咁咪係咁踢都甩色喎，點搞啊？喂，各位觀眾，你哋抽到未啊？有冇瑕疵啊？你哋嗰啲對鞋都幾大對喎，又唔係1:6，又唔係1:12，張紙我最欣賞噶啦，似足真正嘅鞋子喎。等等就係咁樣噶啦，等我開埋第二盒先，一樣啦，梗係喺底度開噶啦，唔係點同人交換啊？撕開睇下第二盒係咩先？哇，好緊張啊！我咁黑仔會唔會抽中㗎？灰色盒，即係唔係隱藏版啦，不過都好靚喎。開嚟睇下先，鞋號數都係7號，我諗係同71有關嘅。灰色盒都幾靚，不過鞋盒嘅 size 好似唔係好啱比例喎。但係啲膠嘅質地都幾好，印刷都唔錯。咦？做咩啊？有條頭毛喺度嘅，咩嚟㗎？哇！送頭毛，送多條鞋帶啊！啊，真係搞鬼喎！我冇睇錯啊！好彩我影住嘅啫，如果唔係，我以為自己跌條毛落去。呢條咩毛嚟㗎？係咪頭毛啊？原來人手製作㗎。啊，搞笑喎，真係。不過有師兄啊，仲搞笑過我啊！唔係頭毛咁簡單啊，好似話抽鞋抽咗，唔知2隻左腳定2隻右腳，仲誇張過我啊！唉，拎走條毛先。哇，嚇親啊佢都。睇下對鞋先，灰色嘅。睇下啲質地先，乍眼睇真係唔錯㗎，但係睇真啲呢，真係超多瑕疵位喎，大佬點搞啊？喂，唔好咁苛刻先，玩具嘅嘢有迷你版，有瑕疵係應該嘅喎，係嘛？但係佢唔係超迷你喎，大佬又唔係1:12，又唔係1:6，真係好大隻㗎，其實咁多甩色位嘅，唔係啊嘛？睇埋另一邊先，嗱，睇下啦。個腳趾位咩事啊？花咗嘅，喂，花到咁嘅，喂，大佬啊，唔平啊！用完積分都仲要加錢嘅喎，圍起上嚟平均都幾廿蚊對嘅喎，好難接受啫！各位觀眾嗰啲有冇好多瑕疵啊？影張沙龍翻嚟再講啦。71、45週年聯乘 New Balance Great Days 推出呢個迷你貼，搞到全城瘋搶。買滿20蚊有印花一個，其後每10蚊一個，
限量5000套，20個印花就可以免費換，其餘呢就要印花加錢換嘅，分別係4個印花加56蚊就一套，6個印花加88蚊就2套，或者係8800 YUU 分加25蚊就一套，全部都盲盒嚟嘅。仲有特別款藍色嘅1300，聲稱盲盒機率嘅就係得5%嘅啫，仲有門市限定綠色版1300添喎。話要喺 New Balance 指定門市買滿1600蚊，或者係買任何一對特定嘅鞋款就直接送噶啦。大家儲齊未呢？盲盒呢家嘢真係越抽越興奮，但係啲 QC 呢真係唔好咁認真啊！認真呢你就輸噶啦。你睇520，我第一晚落去71嗰度換，有唔少71都換晒啊！最後嗰2盒俾我換埋，呢個熱潮真係犀利啊！喺71同埋 New Balance 先做到嘅啫。撇除 QC 唔講，佢哋有磁石可以貼喺雪櫃都幾正噶，而且呢個膠盒呢雖然唔啱比例啊，但係個質素真係好噶，比起啲鞋仔好好多，啲印刷印得好靚，而且個盒呢都好似好實用咁樣，真係撇除嗰條頭毛唔好講啦，個盒呢愛嚟擺精品都唔錯。講開抽迷你鞋，其實我哋之前都抽過唔少噶，不過就唔係71啊 New Balance 咁樣，我係抽 Reebok 嘅試過。咁開嚟俾大家睇下啦，先睇個鞋盒，紙盒嚟嘅，冇膠盒咁靚，不過呢，佢係啱比例嘅鞋盒嚟噶，真係好似真鞋嘅鞋盒啊！仲有張襯紙，啱比例嘅又係，幾多 Reebok logo？ 好啦，開埋對鞋嚟睇下先，係 Pump Fairy 嚟噶，我諗香港都有噶啦呢個，雖然我喺東京抽噶，細對幾多，個比例好正喎，幾仔細，雖然唔可以拼砌，亦都冇磁石啊，但係至少就冇甩色。啲 logo 啊，各方面呢都冇刮花噶，佢比71聯成 New Balance 嗰個鞋 size 細好多，但係瑕疵就冇乜噶，究竟係點做到嘅呢？你話慚唔慚愧啦 ？Reebok 細對咁多，瑕疵都少咁多喎。喂，要着重下啲 QC 先得喎。影張相龍翻嚟再講。今次71聯成 New Balance嘅迷你鞋仔總共有12款，我諗拍攝嘅期間有好多師兄都已經儲齊咗12款啦，但係就爭個 locker 啫，因為啊個 locker 真係好靚噶，而且仲有得掛衫添噶。睇下邊12款先，真係心中想儲齊去噶。盲盒呢就係有呢種魔力，嗱你睇個 locker 幾靚。不過台灣都唔輸蝕喎，台灣有 New Balance 嘅悠遊卡，如果香港八達通有就好啦。其實早排71都有聯成到 Yasaki 啊，分別有呢啲土匪袋啊，好似打劫嗰啲袋咁樣，有大版亦都有迷你版，任君選擇，睇落都幾順超噶。仲有 Yasaki 襪添喎，不過呢，我就覺得麻麻啦。仲有 Yasaki 波鞋，可圈可點喎。好多人都話係阿伯鞋喎，大家又點睇呢？不過我覺得最殺食都係有71嗰幾條間條啊，同埋71個 logo 嘅啫，好似連鞋舌嘅都有個 logo 喺度噶。官方價1380，仲有優惠，買滿1000蚊就減300，咁咪即係1080。無論質感各方面都係唔錯噶，不過個外形呢，真係見仁見智啦。質地呢係靚嘅。鞋底都係靚嘢嚟噶，你睇個字，不過唔知賣出咗幾多對，大家又點睇呢？嗱，都話鞋底係靚嘢嚟噶啦，應該都襟着嘅，不過係驚佢個魔術貼會炒魷魚啫。有啲師兄話好似阿伯鞋，或者係值得留念嘅，不過着唔着出街係另一回事啦。嗱，睇睇啲價錢啦，大家又覺得抵唔抵啊？我諗大家最熱愛嘅都係71嘅襪啦，不過 Made in China 噶。咁早排 MC 人嗰對呢？嗰對 Yasaki 又點睇啊？大家都1380，唔知大家會點揀呢？拍攝期間我又忍唔住係咁抽啦。沉迷波鞋真係賭錢落海啊！我哋誓要抽到隱藏版為止啊！究竟得唔得呢？呢段係我臨時加插落去啊！剪完條片之後，佢話聽到我哋嘅心聲啊，真係唔該晒71，真係多謝晒啊！最後係有得換 locker 嘅，好啦，喺度祝大家咧可以換到 locker之餘，仲抽到隱藏版啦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。